嗌你幫我勸下我老婆，我老婆而家有咗，而且月份都幾大啦。咁佢而家帶咗兩個細路仔喺外面租房住，係講真話啦，我都好擔心佢噶。你睇下你可唔可以幫我勸下佢？勸邊個？我哋都勸我老婆咯，我都惹咗佢啦。你直播間嗰度傾嘅，講真話我都係好真心想同佢過日子。你之前有冇入過直播間？你之前好似連過我嘅喎。連過啊！我係你忠實粉絲嚟噶。哦，你之前連過嘅。係啊係啊。哦，佢之前連過嘅，點樣阿叔？咁你幫我勸啦，我老婆嗌佢翻嚟啦，冇鬧咁多啦，帶兩個細路仔喺外面租房，而家又帶住個賭，我真係好擔心佢噶。佢上過嚟噶，佢係上過嚟噶。咁你而家係佢咩問題啊？你係打交定係點樣啊？冇打到交，即係嗌下交之嘅。咁我都，我唔想同佢離婚啊，我想同佢過好日子噶。離婚啊？咁你有冇打過佢啊？冇打過嘅。咁你做咩冇打過佢啊？係只不過咧，佢想接佢係離婚嚟噶嘛，咁同佢前夫有一個仔一個女，咁之前我同佢結婚嘅時候，我都同佢講過啦，我可以接佢個女過嚟嘅，但係依家佢又接佢個仔過嚟，就因為呢個問題，所以就搞到依家大家唔開心啦，佢就帶佢。哦，即係你只能夠接受佢個女嘅，唔能夠接受佢個仔嘅，係離咗婚嘅。係啊，咁我哋屋企條件又唔係好好嗰種啦，好普通嗰種，咁幫佢養個女都幾唔錯啦，又要帶個仔過嚟，咁當初又講得好好嘅，我只係負責佢個女，咁佢而家又帶個仔過嚟，我點承受得住啊？係咪先？哦，咁所以咁佢如果係咁樣，而家係咁樣，而家佢搬咗出去係咪？係啊，佢帶佢個仔個女出去啦，咁而咧佢又帶住個島入面個 B B 係我嘅，都7個月啦。哦，即係佢係咁樣噶係咪？佢仲有第三胎，而家個肚入邊嘅 B B 就係你嘅。係，你等等我啊。你係約咗佢係咪？我約咗佢上嚟噶啦。你等等我先。喂，你好，小遠姐姐。啊，你好。你邊度人嚟嘅姐姐？你小遠姐姐嘅，你湖南湖北。我係廣西南寧嚟嘅。哦，同一個地方嘅。你同你老公出現咗啲咩問題啊？我都唔知點講，依家咧好難搞啊！點解好難搞咧？因為咧我覺得啊，佢係個好唔負責任咁樣啦。點解？依家咧係咁樣嘅，我咧大緊肚咧，到7個多月啦咁樣。咁之前咧。同佢喺埋一齊嗰陣咧，係講係，因為我係二婚嚟嘅咩？哦，你二婚嘅，係。佢幾多婚啊？佢1婚係嘛？係冇錯，佢係1婚嚟嘅。哦，1婚我聽佢都可以做阿爺噶咯喎，應該唔係好後生噶。40幾啊嘛？定係30幾啊？佢有40幾歲啦。哦，40幾歲啊？40幾歲1婚啊你？你講咁。係。當時同佢講好嘅，因為我係二婚啊嘛，我帶咗個女，佢接受我嘅話咧，我唔要幾咩禮金啊，咩都唔講呢啲嘢嘅。哦，咁依家咧變咗啦，咁因為係有原因嘅。有咩原因啊？我依家咧都已經係已經係。有咗 B B 啦，有咗佢個 B B 係已經有7個多月咁樣啦。咁咧，因為我個仔，我以前前夫個仔係跟我前夫嘅，我話帶個女跟我依家嘅老公喺埋一齊噶嘛。係，咁點解你又帶埋佢過嚟咧？佢又唔制嘅喎，嗰個呢個靚仔，你個老公啊？係咁樣嘅，我前夫咧冇咗啦，留低我個仔一個人好孤單嘅，咁我係佢嘅親媽啊嘛，咁我想接佢過嚟咯。佢一個人喺入邊係好淒涼嘅，一個人生活咩？佢冇親戚啊，冇朋友嘅咩？係咁樣，我前夫嘅婆婆，我前個婆婆咧係冇能力帶佢嘅，我前婆婆依家都係喺個細仔嗰邊生活嘅，咁我個仔肯定唔可以跟住佢個細仔一齊啦。咁我就想把佢接過嚟，依家咧我老公佢有冇同意，仲話鬧啊！我依家又大緊肚啊！哥哥，係，咁係人之常情嘅喎，咁人哋個老豆都冇咗，人哋帶個小朋友過嚟生活都係正常嘅啫咁。咁問題我哋依家嘅生活環境唔係幾好啊！如果我有能力嘅話咧，我都可以接受，係咪先？咁我哋都冇能力。
咁點啊？咁啊大家飲西北風啊？係咪先咯？而且而家我成家人、成屋人都唔同你咁樣接過嚟。咁當初同你結婚嗰時候就講得清清楚楚嘅，我幫你養個女，你個仔我就冇辦法，你又應承過我嘅。而家你突然間又接翻嚟，你有冇喺我個立場諗過啊？咁啊，姐姐你點樣回覆啊？咁你當時應承咗人哋嘅喎。當時咧係應承咗，但係依家有變化啊嘛，我都係好希望佢包容下啦。啊，包下咪可以啊，但係呢實力允許嘅前提啊，係咪先？而家你又有咗啦，啊，到處都要使銀紙，我邊度得咁多銀紙支撐啲頭家啊？係咪先咯？我攞咩撐得起啊？你話啦，到時候如果你生細路仔嗰時，你又唔可以翻工啦，咁我一個人養幾多個？你同埋你個仔個女，再加上我同你個細路仔4個人，靠我一個人養，我點養啊？咁你有冇嘢做嘅姐姐？我係有嘢做嘅，我有工作嘅，我哋一齊努力唔得咩？咁佢有嘢做嘅，咁佢唔係話全部靠晒你噶叔？啊？你諗下啦，我帶你個仔以後讀書又要娶老婆，假如講又要買房買車嘅話，我邊得咁多銀紙出嚟？咁人哋有冇叫你買房啊？人哋有冇叫你買車啊？哥哥？咁到以後肯定會有呢步棋嘅。呢個都係以後啦，你養大佢先至算啦。咁你而家都未養大。係小燕姐姐，你要明白啊！咁我應承帶佢個女養佢大個女，都好真係好為難我，我都好俾面佢噶啦。而家又要我養佢個仔，佢又唔係我親生，係咪先？咁送佢讀書都要銀紙啊嘛，係咪？真係貧賤夫妻百事哀啊，姐姐。咁呢個老公係你揀嘅，咁佢就係咁窮咯。啊？我都唔知點算好咯，真係好希望佢負責任一啲咯。依家我大緊肚嘅，帶咗2個細路仔，又要租房，又要養2個細路仔，我好希望佢能夠負起佢自己個責任嚟嘅。我個責任我點唔負啊？但係你個仔，你同你前夫個仔係關我咩事啊？我問你先，點解要我負佢嘅責任？係咪？咁你馬上你又要生個仔出嚟啦，咁到時候又要使好多銀紙喎，你知唔知啊？買尿片啊，買奶粉呢啲銀紙係計唔出嚟嘅。咁我哋一起努力啲咪得咯？你點解咁斤斤計較嘅？呢啲咪一步一步啊！我問你，我點計較啊？你2個仔，你個仔個女又唔係我嘅，又要我而家養佢哋。我幫你養個女都好唔錯噶啦，你問下直播間依家咁多人，5000幾個人喺嗰度，邊個做得似我咁養啊？哦，即係養咗個女已經好好啦。啊？你又係嘅，點解搵個咁鳩窮嘅咧？禮金都唔收嘅咧，係咪先？禮金都唔收，你嫁咗個咁鳩窮嘅，你真係盲嘅咩隻眼？你如果你自己冇能力養呢啲細佬哥，你唔好嫁啦，姐姐。啱唔啱啊？唔係咁話，小燕姐姐咁之前都同佢講得清清楚楚。咁你都知噶啦，係咪先啊？你又係嘅，你做咩搵個2溫噶？你搵個1溫啊嘛？點解搵個3個細佬哥嘅咧？你又係嘅。係啊，我40幾歐啊！你以為而家搵老婆咁容易啊？你40幾歐啊？我知搵個老婆難啊！你搵個閨女啊嘛，搵個18爺爺3、4歲啊嘛，你搵個2溫嘅做乜嘢啊？我就知啦，18歲卜卜脆俾我唔知啊，問係我乜條件先咯，乜新鮮蘿蔔皮先咯，我都諗。咁你都知道乜新鮮蘿蔔皮嘅，咁有個夫乸跟住你唔使禮金嘅，咁你覺得唔好咩？我哋咪當細路咁養鳩柒埋佢咯，肥一聲係10幾20年噶啦，窮有窮養，富有富養啫，係咪啊？喂，小燕姐姐，依家環境你又唔係唔知道，依家打工你以為真係咁用氣噶？你講得好似啊乜嘢好輕輕，天知你銀紙落嚟咁輕鬆啊！啊，倒數第1咪，係咪連錯咪啊？邊個隻？佢連錯咪啊！你繼續講啊！我冇拆散過佢喎，阿津豪。你諗下我老婆係佢生咗2件噶啦，係咪？佢仲有幾值錢啊？係咪先咯？你又講我乜嘢唔俾禮金乜嘢？佢仲有幾值錢啊？咁我問下你啦，咁你覺得佢唔值錢嘅，咁你咪將佢放手咯。嗱，我冇叫你哋分嘅啦。咁你睇下你自己商量啦，姐姐。咁佢覺得你幾值錢，咁你值唔值錢呢？我真係盲咗眼啦！依家我覺得我真係盲咗眼啦。老公，依家我個女你都可以接受啦，個仔接受唔可以嘛？我真係唔想同你分開啊！我哋好好啲傾下，好唔好啊？
點傾啊？我問你，我都同你講啦，哥哥你唔要你個仔嘅話，你要我點樣都得，要我俾銀紙你又可以，我嗱嗱聲接你翻嚟，點翻個女翻嚟，我都可以做得到。點解你就唔可以聽下我嘅話呢？啊，你夾硬係要接個仔翻嚟，佢又有阿奶，係咪先？聽人哋啊，奶乜鬼？咩叫阿奶啊？阿嫲係咪？阿奶即係嫲嫲係咪啊？係啊，佢又有阿嫲，咁點解佢唔可以俾個嫲亦叫？咁我想問下你咧，點解係阿嫲養咧，而唔係自己老豆老母養咧？你又講啊，米粉唔係佢老豆啊，明白未？唔係啊，哥哥，我想問下你，你愛唔愛姐姐先？唔愛就分啦，不如唔好咁。分佢都死㗎啦！我話俾你知，佢陀咗 BB 嘅呢個女人。我知，咁佢嗱，如果愛咧可以包容對方嘅一切，如果你不，我知啊，包容，我同你講，我知道包容，但我啲經濟實力允許至得，係咪？咁你諗下，咁佢生個女啊，以後佢會嫁出去係咪先？咁男嘅都唔一嫁出去你有禮樣，金收獨立喎。咁我咪成世人幫人哋白打工，幫佢養仔，係咪咯？咁你同佢拍拖之前已經知道有小朋友嘅喎，唔係得佢接就叫個仔㗎。思源姐姐又講得啱喎，思源姐姐講得啱喎，你知道人哋二婚嘅有2個小朋友嘅，咁你仲要娶人哋？我娶佢，我當初我同佢講得清清楚楚，我養佢個女嘅喎，係咪先？咁而家個仔依家啱啱6歲咋，你知唔知啊？啱啱6歲啊，以後仲要大把地方使銀紙啊！我邊度有好多銀紙支撐佢啊？呢個太感人。喂，你冇錢冇到老講台都係你個壓力大過我哋三母子嘅命啦，你真啊！哎呀，真係有個點啫？又係啫，人哋冇老豆喎，你咁諗下，又係啫。你唔佢冇老豆，慘噶嘛？你佢有阿嫲噶嘛，佢有阿叔噶嘛。叔叔嘅頭，你阿叔有個幾多地啊？你叔啊，有幾多地？你叔你個閪！唔係嘅，咁粗口。你叔有個幾多地啊？我冇上嚟一叫人哋離婚，我只不過問呢個哥哥愛唔愛姐姐。你叫阿叔，你自己嘅阿媽都唔跟係叔啊，叔嘅叔可以包養你容嘅人一切，唔係叫佢哋離婚，係想解決問題，叫佢愛埋呢個仔。咁佢有個女帶過嚟，第日你會有禮金收嘅。雖然你話養多個仔，咁你個我係諗住啲禮金咯，溫嘅。係啊，咁佢話要攞多個仔翻嚟，第日又要俾結婚錢啊、分房啊乜嘛，咁咪男女抵消咗咯，一個仔一個女，係咪？你個度數第一米啦。你如果有大個仔，又特別到清華大學呢？點拜點計數啊？又係啫，唉，計咁多麼？咪係咯，清華大學有補貼添啊！呢個男人點係男人？係阿叔話你不如包容佢啦，包容佢啦。乜嘢唔係男人啊？你係男人，你做得到咩？啊！一做到啦。你係咪咁包佢考得清華？你敢唔敢講呢句話？包唔包都養大人哋啊？又係啫。你廢話，咁咪我個仔養乜大啊？你講呢個真係記住講話唔腰痛啊你！見唔有邊個我養咧？唉，我邊你知唔知佢你養你講啊？係。唔係啦，你愛呢個姐姐有限啦。如果係你，我俾300蚊嘅，你邊個會養啊？唔到，制唔制？即刻俾。冇問題啊！你接走啊！啊！人哋都走咗，你叫人哋接走，你都戇居嘅，你都。唔係啦。你邊個會養啊？我俾300蚊你。阿姐姐，我想問你，B B 有幾大啊？個肚 B B。喂。肚個 B B 7個月啦。7個月啦， 7個月生咗俾佢啦，你自己帶翻2個小朋友啦。你生咗俾翻40幾歲個青頭仔啦，你自己帶2個。你那個仔邊個？我都俾300蚊，而仔一係俾300蚊你，三就好啦。我要你接受我啦，你每個月俾我2000蚊咁樣，得唔得㗎？喺我呢個態度呢度時間啊，仲係陪佢企啊，你每個月俾到我2000蚊咁樣，因為我賭你個仔係你㗎。呢個男人一啲都唔要得。喂，你哋講嘅嘢真係好笑喎！我問你，咁佢哋阿爺阿嫲，佢唔使養嘅係咪？點解要揾我個外人幫佢養咧？咁你哋講得幾輕鬆喎，講啲話喎。孫仔孫女㗎，咁呢個姐姐咁愛自己個小朋友，懂唔懂啊？咁愛自己個小朋友一定係好好嘅女人嚟㗎，你知唔知啊？仲有一妹，我同你講，你點解成日要我俾銀紙你咧？咁你翻嚟咪乜都可以啦，係咪先？你翻嚟我都俾銀紙你，你個女又幫你養晒啦，仲要點啊？啊！你要2000蚊做乜嘢2000蚊咯，咁攞個2000蚊嘢，你兩個細路仔係咪？使啦咁。你翻嚟我使唔使用㗎？我翻嚟我連你都養晒啦，仲要點啊？你又唔肯翻嚟？你叫我翻去我就敢翻去啊咩？嗰日你喺會上面把我仔掟害裏面嘅事人，你有冇有諗過我嘅感受啊？你有冇諗過我哋係一家人嚟㗎？乜嘢啊？我仔你話乜嘢啊6歲啊！你話乜嘢啊，姐姐？嗰日喺橋上面啦，佢把我仔掟害你。
啊，唔講講乜掟佢鬼？叫佢個仔抌落河入邊啊！佢個老公叫佢。嗰陣時啊，我買咗佢嗰間肉啦，都5個月咁樣，跟住對個仔落到咁個時候，把我仔掟喺河裏面，我敢翻去咩？我敢翻去，我仔冇命噶啦！姐姐有冇掉到落河啊？個仔掉咗啦！依家那個時候啊，佢把我仔直接咁樣掟河裏面。哇！咁唔要得啦，姐姐。呢個男人真係啲唔要得。係啊，唔要得啦！呢個男人咁狠毒。我呢個仔佢老豆都冇咗啦，就係得翻我呢個媽啦。呢啲就生命嚟嘛。乜嘢唔要得啊妹？我當時只不過係嚇下你知嘛，而且我又識游水嘅，你就知道你驚乜嘢咯？你掉咗啊，哥哥，你冇搞錯嚇我啊啊！一個6歲嘅細路仔，你嚇我啊！你講咩啊你啊？你嚇死個小朋友喂，啊！咁當時你就知睇到噶啦，你個仔喺嗰度不停咁喺嗰度喐住，咁本來只不過係諗住嚇下你個，點知喺佢自己咁係成日咁癲來癲去，咁咪跌咗落去咯，咁又關我乜事啊？而且我又落去救翻佢翻嚟，你驚有乜嘢咯？我又識游水我掉嘅。你落去屎坑度救翻你翻嚟啊 ！PK，阿豆講阿豆，我就係爆粗啦。阿哥哥，如果你頭先唔係話將個細路仔咁樣嘅話咧，其實我係諗住可以勸你哋，即係話睇下你哋兩公婆可以點樣協商翻，即係話點樣湊好啲細路仔嘅。因為你老婆有份工資，你又有份工資。啊，多謝你啊，Vivian。因為依家個情況係比較本身嘅情況係比較特殊，所以佢只要接個仔過嚟嘅啫。但係你有啲咁嘅行為嘅話，其實我就唔想勸啦。我就乜行為啊！我當時只不過抱住佢個仔喺個度你點樣呢啲咁嘅行為？癲來癲去咁跌落去㗎，咁跌落去之後我就跳落去。無論佢點樣喐，你有啲咁嘅行為就係好可怕啊！跳落去啊！個仔係我跳落去啊！你真係跟住落去㗎。我問題你個仔依家乜事都冇，你仲要點啊？係咪？你唔好講佢乜事都冇先，你有啲咁嘅行為就係好可怕嘅一件事。係真係。係喎，佢哋都冇入即報警啦。嗱，如果你冇嗰啲咁嘅行為嘅話咧，其實你話即係話湊住，如果你屋企比較即係話個生活條件比較困難，但係個女方又有份工資嘅，咁其實即係慢慢捱咧，其實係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問題。但係你有啲咁嘅行為嘅時候咧，就真係好可怕嘅。冇有乜你叫人點樣跟住你啫？我又阿姐姐依家佢就講得啱啦，你每個月俾啲撫養費佢啊！我俾撫養費佢做乜嘢？撫養邊個啊？撫養佢個仔個女係咪？佢依家咪抬住你嗰個咩大佬啊？佢咪抬住你嗰個咩？抬住嗰個一個月邊度使到2000蚊咁多啊？黐鳩撚柒線嘅，唔使奶粉嘅，唔使產，奶乜粉啊？唔使尿布嘅依家仲未7世奶乜粉啊？唔使住嘅，唔使食產檢嘅。㗎嘛，大佬。黐鳩撚個柒線嘅孕婦唔使食嘢嘅，唔使住嘅孕婦。呢個男人真係黐線嘅。我問下你哋俾我了解我老婆，即係我了解我老婆多啲啊！佢要我俾銀紙就諗住引佢嚟個化吉龍啫嘛，佢以為我唔知道佢諗人哋乜嘢啊！自己有份工作㗎。阿姐姐，你一個月有幾錢個月啊？阿姐姐，你幾多錢個月啊？我一個月咧都有4000咁樣嘅。哦，有4000蚊個月，咁你點樣去乜嘢啊？姐姐，咁人哋都可以養住2個啦，咁你咪養住邊個咯？養翻住你嗰個肚入邊嗰個 BB 咯。咁你基本嘅產檢，咁你想做老豆嘅，你最基本都要啩？喺個肚入邊你唔使養佢噶。唔係咯，你唔使俾補品佢食啊？嚇？佢都唔識，喂，咁佢有冇份先？我問下你哋，佢分好想出嘅。七啊，咁肚入面個 BB 你有冇份啊？係我一個人㗎，嚇4000蚊攞買份邊都夠晒啦，係咪？佢嗌你攞2000咋，唔係4000啊，好冇？人哋出咗個子宮啊，你出咗咩啊？出咗幾億啊？係啊，冇錯啊。啊，好辛苦你啦，出嗰幾億。阿天華哥都寫住1億喺後邊啦，小圓姐姐都送咗1億俾佢啦。尼馬啦，你唔係男人嚟嘅真係。呢個男人唔係冇好男人。問題啊，冇問題啊。要我一個人贏係唔好啦。如果係佢度要夾硬係要我同我分開嘅話，冇問題。我哋兩個大家平分，一個人幾多？哦，點評分啊？評分乜嘢啊？評分即係咁肯定要平分啦。咁個仔女都係老豆都係媽老母兩個嘢共噶嘛，係咪先？共同噶嘛。咁梗係大家平分。假如講你買奶粉呢個月2000蚊，一個月1000蚊。嗱，哥哥咁啦，嗱，本嚟咧就好地地嘅，即係話雖然屋企係窮啲，但係如果你話兩公婆都有份工作，然之後養住3個細路仔咧，係會可能會掹緊少少，但係日子係過得到嘅。
唔講得到咩咁樣？我想問你一個問題啦，你40幾歲，你話多個女人得閒去機下好啊，定係冇個女人啊？個女人咧就然之後你每個月咧你仲要攞錢過去自己個仔又唔知養到點樣，又冇老豆喺身邊好咧？你話俾我知呢？又要去揾電燈柱咧？吓？你唔揾電燈柱都好啦，你照自己要劣嘅喎，五姑娘係嘛？係啊，咁你覺得好點樣好啊？閪辛苦嘅喎。我而家問你阿叔啊，咁你到時乜話我都話啦，你多個細路仔，即係多啖食啫，粗食粗養咪咯。以前嗰啲人都係咁樣彈起嚟。姐姐，你諗得咁簡單啊！依家乜嘢都貴啊，你知唔知啊？明白，哥哥嗱，因為呢種咁嘅你以為事情咧，單單食個飯就可以？咁你有冇剩飯剩菜啊？使唔使銀紙啊？你剩飯剩菜，咁你咪當多個仔啦。你都40幾歲咯，係咪啊？當多個仔，問下佢唔係我個仔啊，點當啊？嗱咁啦，因為已經你老婆嘅情況係比較特殊，咁你咪睇下點樣咯。即係話你食飯啊之類嗰啲，其實大家窮有窮食，富有富食嘅啫。咁你慢慢就咪食差啲咯。咁你話養多個小朋友係，因為佢要讀書。個仔同個女幾歲啊？依家9年義務啊，9年義務啊，養得到幾耐啫？哎呀，個仔同個女幾歲依家？你話佢話乜嘢？個仔6歲，個仔6歲啦。嗱，小學到初中咧都唔使錢嘅，係咪？咁你就等於係食啫，唔使錢，係唔使錢學費，咁仲有啲資料費啊，其他乜物啊，一大堆費用喺嗰度啊。咁你老婆有做嘢噶嘛？你老婆唔係冇做嘢噶嘛？嗰份你咪當你老婆出咯。咁樣佢咪攤薄咗我個親生仔，係咪先？即係佢唔使湊你個仔嘅。唔要得嘅呢個男人。唔好嘈，俾阿心姐講，係啊。唔好嘈啦，嗱唔好嘈下哥哥，我幫你計條數。其實我為你好，哥哥，我上嚟就同你計呢條數係為你好嘅。哥哥你今年40歲係咪？好啦，你接翻呢個仔，而家呢個仔係6歲，你養佢10年，養到16歲，佢可以即係你冇能力咪唔好養咯，等佢出嚟做嘢咯。有能力嘅養到18歲就讀大學咁計。我算你養個仔養10年啫。10年之後你50歲，你個仔已經出嚟做嘢噶啦。呢10年嚟你俾咗你個父愛佢，你個仔睇到嘅，呢個仔睇到嘅。好啦，10年之後你50歲，50歲，我經歷過50歲呢個時候，我哋嘅身體會下降。當你身體出現有問題嗰時，有3個小朋友嚟贍養你。當你第日係啊，呢啲嘢係睇唔到㗎。你聽我講，邊個講包佢贍養我啊？而家我都44歐啦，你以為我仲可以做幾耐啊？哥哥，你可唔可以聽我講完先？你唔好後説呢個嘈，我舉完你先講好唔好？好啦，到你第日你老啦，50零60歲嗰時你做唔到嘢，有3個小朋友贍養你，你係負10年嘅時間，算你俾夠15年。15年之後你都未有60歲，你先至55歲。當你60歲身體下降嗰陣時，當你有病有痛嗰陣時，呢3個小朋友就會贍養你。你係出1個億，你出咗1個億，得一個小朋友。係啊，你講呢啲真係冇用嘅。你講呢啲有乜用啊？你邊個知道佢以後有冇本心啊？啱啱講啱呢句，哥哥你講啱呢句。我自己又有自己嘅仔，我點解要有人哋嘅仔啊？咁佢生咗出嚟，你點知個仔係定女啊？豬閪！小圓唔好嘈，哥哥我認同。就算係女嘅都係我自己親生嘅，好唔好？哥哥你聽我講先。我咪講你哋講得可以輕巧啲嘅，唔係輕巧。唔係我親生跟讀嘅。你咪激動住，你先聽人哋講嘢先啦，豬閪！問題係你就收聲，聽我講。我唔想大聲㗎啦，已經。我都唔知同你大聲嘈啊！哎呀，你咁盲框個反嚟落去啦，我出聲住。我都唔想大聲嚟講㗎啦。你講。我講，你聽我講，你講啱咗一句，因為你唔知嗰個仔第日會唔會生性，呢句説話我非常認同。等於你老婆而家同你生嗰個啊，我唔知第日會唔會養你啊。我都覺得係啊，仲反不過你啊，哥哥。咁你又咁包佢啊？個仔嗰度唔反骨啊？咁你包你一個唔反骨啦？唉，你包你個親生唔反骨，你講俾我聽，你包唔包？就算反骨都係我親生嘅，又點啊？咁佢兩個唔係我佢有親生嘅。個血緣關係啊，嗰個血緣關係。嗱，哥哥，我本來上嚟係勸你老婆同你一齊嘅。阿豆話事解，你頭先個行為我好驚。阿姐姐，我話俾你聽，我冇諗住勸你嚟嘅，但係我聽到你頭先你話你老公抱佢個仔掉落河嗰下子，呢個男人唔值得你要。仲有姐姐，你可以自己養埋呢個仔，跟住養埋你肚嗰個。養呢個姐姐你連上嚟，你講。生咗出嚟，你可以同佢分，可以追討係啊，你同我講乜都冇用嘅。贍養費，你講咁多嚟巴柒咩講？你咁巴閉，你每個月賺咗1萬蚊過嚟俾
俾我啦，你咁巴閉。啊哥哥嗱， 1萬蚊啊，贊助1億俾你每個月，唔係，屌！唔好嘈，等我講，哥哥，只要我點解聽你講啊你查嘅，唔係，唔好嘈住小月，哥哥，我可以唔止1萬，我2萬，我可以養埋你3個小朋友得，我個能力，只要你係慘嘅，你係殘疾，你4肢冇咗嘅，你喺我張床度，我講到做到，你打翻呢2隻腳，打斷你2隻手，咁你打到你手嘅，我都俾個錢你啦，你咪打俾我。我唔使你俾錢我梗係有啦。我唔使你俾錢，我係你開口要我，你開口要我贊助你，我可以，我養埋你3個小朋友。唔使你俾銀紙，梗係講你咁輕鬆啊你。誒，咪爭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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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誒，六先啦，誒。你打翻你嘅錢啦，我你買咩正魚啊？阿哥哥咁啦，你諗下，如果你冇咗呢個老婆，你有冇能力儲多個依家？佢有乜能力啊？阿狗，我就問佢有你，能力啊，我都唔使到40-50歲我先結婚啦。你好啊，鐘亞王。你好，啊，你好啊。其實嗰個阿叔咧，又係佢個心態唔正。你自己都50-60歲啦，你叫人哋阿叔啊，叫靚仔好啦。真心話嘅，佢嗰個行為唔好，即係嗰啲有壓力咪有壓力，窮有窮嘢嚇，有乜所謂啊？不過你想佢報感恩於你同人哋有仔，我身為一個男人係唔支持呢個做法，但係咧當施捨啊，自己需要。唔啱啊，哥哥，因為愛屋及烏咪得咯。因為你要知道講係女人咁講啫，我講你聽，凡係二啊！分。你個 King 哥啊，佢話多爾袞經驗話俾我哋知，唔係自己親生嘅就會俾臭骨揚灰。你咁樣講，呢個世界上仲有幾多有良心嘅？你咁樣講即係挑撥離間啫，King 哥。唔係，因為依家佢個情況係比較特殊，因為佢老豆冇咗，咁你嗌呢個女人點算咧？呢個好啲，佢冇個老豆咧就好，即係有老豆嗰啲真係白養嘅，啊！而家佢呢個我哋當做哥哥，而家佢個仔個老豆走咗，係得阿媽喺度嘅啫，得翻阿媽喺度嘅啫。都做善事，養埋好心有好報啊！你勸佢離其實佢都會婚咧，阿呢明哥哥，佢會回報你㗎。你出咗1億，多咗個仔啊，哥哥你知唔知？大氣啦，呢個要咁講啫。係啊，依家7000幾個人喺嗰度，你哋問下有幾多個人準備做移民嘅男人，都係好抗拒嘅。女方帶個仔過嚟嘅，可以咁講啦。你又娶佢，咁抗拒你又娶佢當時。咁我當然講得清清楚楚嘅喎，你前面有冇聽到我講啊？我講清楚，我養佢個女唔養個仔嘅喎。唔係，所以唔好嘈，等我講一句。哥哥，我知你點解你要養個女唔養個仔？你諗住個女大咗啦，你老婆老啦，你欺埋人哋個女。咁唔會啩，大佬？唉，咁講法又唔啱嘅，呢個姐姐。嗱，哥哥，因為頭先同你講咗啦，搞氣氛啫因為咧你終於明白啦，我嫁咗俾你啊，你哋都係防着我啫㗎，咁樣啦，你每個月俾咗2000蚊得唔得啊？得唔得？你講咁多咧？你姐姐你咁講嘢唔得，你兩個始終你老公唔喺度，你嫁咗俾佢，咁咪同埋捱咯。你成日講錢，唔係話唔係啊，你點講錢啫？咁佢一個人帶住2個細佬哥又大住個頭，俾2000蚊佢都正常嘅啫。阿鐘亞王。你2000蚊又唔多正常，但係你個細你依家2分再3分又生一個又係咁咧。咁你以後嫁唔嫁先啊，姐姐？你都3個啦。你唔嫁你仲有個老公，大家相互支持下咪仲好咯。你咁你勸人哋離婚有乜意思啫？咁你願唔願意支持啊，叔？啱先你哋嗰個叫靚個仔落嗰個我憑乜嘢俾2000蚊佢先啦？咁我都係諗住同佢以後白頭到老嘅。再諗同佢再生多一個。就咁就得啦，幸福嗱啱啦，哥哥，你係諗住同你老婆咁佢仲冇打冧晒嗰啲人生計劃咯，而家咯。你聽住先，我都唔想佢個老豆死噶係嘛？你係諗住同佢白頭到老噶係咪？咁梗係啦，咁邊個嗱咁樣諗住白頭到老嘅？咁樣你養呢個仔咧，其實你咪當你個老婆嗰份工資養咯。咁然之後咧，你慢慢捱大少少嘅話，其實就好好過嘅呢啲時間。只要你依家同你生嗰個咧，一捱大咗，即係話捱大少少咧，你嘅日子就會慢慢好過噶啦。係咯，呢個哥哥講得啱，唔係佢老豆唔喺度噶啦，老豆喺度記得嘢嚇。你咁樣得唔得啊？我俾個意見你啦。唔係咁樣少完條數。嗱，哥哥你捱10年捱大咗佢個仔，跟住佢個仔，你個仔你而家你肚裏邊個仔已經10歲，跟住佢嗰個仔可以出嚟揾錢養你個仔㗎啦，哥哥養你唔止10年喎，係咪？我同你哋講啦，佢咁係
發生呢啲嘢係好唔幸嘅，係咪？但係我都好同情佢，但係佢都有阿爺阿嫲噶嘛，係咪？咁點解佢哋唔人贏咧？哋啱啱講咗阿爺阿嫲身體都唔好，照顧唔到咯，都去咗阿叔仔嗰度咯。唔係啊，我就問你點解要阿爺阿嫲咧？點解要阿爺阿嫲養咧？咁自己父母自己個老豆死咗，仲有個老母噶嘛？老豆啊，問題未？咁我又應承到贏個女啦。唔係嗱，自己個媽媽唔可以佢好矛盾啊，佢轉唔出嚟。唔係，其實我明白阿哥哥嘅意思嘅。佢有個阿叔㗎。阿哥哥嘅意思咧，就係驚住呢個小朋友個男仔咧大咗之後咧，第日又要同佢結婚啊，又要買樓啊，又要呢度嗰度。你可以唔買嘅哥哥。唔講買唔買，咁佢個仔都係佢哋啲，嗰條命留低都係佢哋血脈嚟㗎，係咪先？點解盲啊？佢哋細嘅，點解佢哋唔贏咧？唔係啲咩盲啊？佢咩啊？血身體脈喎流血都係紅色啲嘢都係佢哋嗰邊㗎嘛，係咪？咁佢姓係姓佢哋個姓，又唔係跟我同你講，養埋咪得咯，跟埋你姓得唔得啊？係啦，轉埋跟你姓啦，入你戶口啦。 6歲啦，姐姐，冇用㗎，加埋姓都冇用㗎，男人始終係要人祖歸宗㗎。咁咪咯。即係而家個仔真係白嘢，你當做善事，唉，你阿其他哥哥有感情㗎嘛？我6歲，我自生人性，我熟下我都熟啩呢個中細眼路未有乜感情啊？咁咪自己我講你聽啊，我哋係親身經歷㗎。你經歷乜嘢啊？嗱，下邊呢個哥哥，你講呢句説話又唔啱啦。如果按照你咁講嘅話，阿小圓就唔使養佢依家嘅老豆老母啦。咁咪咯。係啊，你睇下我有雞我捉俾我老豆，有酒啊俾咗我老豆。老豆嘅咧，有23隻雞添嘅死咗。出去食飯又要打包佢老豆老母。係啊咪係咧，幾愛佢老豆老母啊！你睇下阿梁仔又叫我滗1兩酒俾佢啊，我都唔滗啊！我話絕交啊！你可以問下佢啊！你睇我對我老豆老母幾好？你個講下女嘅咧，仲對老豆老母唔係，呢啲咧係睇你嘅。好多時候咧，呢個社會咧就係睇你點對啲細路仔嘅啫。啲細路仔其實佢係慢。我同你哋講啦，6歲嘅細路仔佢頭腦入面乜都記得落嚟啦。冇話6歲啊，3歲都唔掂啊！咁咪咯。咁你有咩經歷啊？張亞王，屌你咁鳩屎啊！你話俾我知啦。我就係咁鳩屎，係啊，我就好清楚嘅呢件事，我講你聽下。你點清楚啊你？我講俾你聽下啲細路仔嘅心理。你又知你係咪細路仔？因為我個仔同我講，仲點唔知啫？你個仔係你養嘅係咪？個個小朋友我講過，你大家唔好嘈，聽我講故事嚇。啊，你講。講故事啊！又講故事啊，夠鐘埋課啦。唔使你佢聽埋佢，唔賣啦，等聽埋佢先。我講你啦，即係我哋都係粵西嗰邊嗰啲人，即係好重男輕女嘅。我而家就係粵西啦。我3個女啊，我就同人哋同阿姨生咗個仔，攞翻俾個大婆養。屌，仲有攞翻俾個大婆養，佢都話唔接受佢大婆啊，從1歲開始養啊，所以好多性質唔同啊，叔，你嗰個梗係唔養我係大善音質嚟養啦，我講你知啊。聽到未？你個大佬講得啱啦。佢老豆唔同啊，你知唔知啊？佢老豆冇咗啊，哥哥。就係冇咗當做善事。咁即係你阿姨瓜咗未？我問你。嚇，瓜條菜喺度啊？咁咪係咯，性質唔同啊。咁咪就係咯，你個女又響。你個仔又喺隔離，你個阿姨又經常講耳邊風，你點捉翻去俾個大婆啊？你講笑嘅啫，你分明兩邊走啦你。阿哥哥，你轉個身，你轉個身份諗下，你爹雞你今日係咪做年例？我走過嚟睇睇，你有冇帶到個阿姨翻嚟嘅？冇啊，冇翻嚟啊！我哋都唔同一個角度。點唔同一個角度啊？我哋阿姨喺東南亞嗰邊啊嘛。即係佢去咗埃塞俄比亞嗰邊。你喺邊度？阿姨喺邊個國家？阿姨去咗 PK 過，阿姨去咗 PK 完。越南啊？越南啊，我過去揾佢。你都算陰毒噶啦，如果咁樣。咩陰毒啫？你嘥冷氣啦，陰毒，我都唔知幾善良。你整佢越南嗰邊，我同佢啲性格都一樣噶。你整佢越南嗰邊，然之後啲女嘅咧仲係好啲嘅，家叔咧我就係支持。但係咧佢冇老豆噶啦，可以做善事咁做。你唔好怕冇錢嘅，可能攞嗰啲個樣咧，可能你賺到錢咧做善事啊。嗱，哥哥，因為依家你哋嘅情況咧係有少少特殊嘅，係咪？咁你叫佢做老母嘅，佢點掉低個仔啊？係呢句話啱啫。啱先你話咁我問下你哋啦，我問聲你哋，咁你哋大家講啦。咁係我個繼父親，或者佢係阿叔、阿爺、阿嫲親，邊個親？如果你養親，如果你養住佢嘅話咧，就你親。冇講呢個關係嘅事。我頭先講咗啦，佢已經6歲啦，佢有乜都記得啦，佢心入面唔可能講係我親嘅，梗係以後大個咗，一定輕咗佢阿爺阿嫲嘅，都唔可能輕住我嘅。
哥哥唔係，佢而家6歲，你養大佢，你供書教學喺佢心裏邊就覺得你親。阿黃，你喺粵西邊度啊？我等下過嚟食年例啊！我喺粵西邊度梁江咯，邊度梁江喺邊度嚟啊？你發個信息俾佢。哥哥真係㗎，你養大佢，你供書教學6歲，梁江冇年例。你聽我講，你聽我講呢個阿叔講嘢咧，就係你嗰個太過絕情。凡係人要有個情，有個情字，因為你既然娶咗個老婆，你就養埋佢。有人上嚟啊！小燕，我俾個位個。唔係因為咧你掟佢落河咧唔得㗎，你呢個係好陰毒嘅，你咁唔得。有乜嘢大哥講同佢講啊？係啊，我同你哋講啦，男嘅你贏幾大都冇用嘅。你冇諗住佢有用。呢個叫做15:7，你好啊15:7。你冇諗住佢有用，我講你聽下，你諗住做善事咁去做得㗎啦，就可能會。我做善事咁做，你陽光太遠啦，唔係我過嚟訪問一下你嘅啦，睇下點樣去揾咗阿姨嘅啦。你嘅15:7嚟講下嘢。咁其實咧，小朋友咧，你話4歲好6歲好，你唔可以將你嘅諗法強加於小朋友身上嘅。小朋友係冇錯噶，你養與唔養，你既然你要得人哋要得呢個女嘅做老婆，人哋本身就帶住2個嘅，你唔養佢嘅，咁你不如唔養喂大佬，你咁樣講嘅話，你不如。你 L 雞過世啦，不如係咪？你聽唔聽得到啊？呢個15:7咧，人哋就講得啱㗎，係咪1573啊？對唔住，1573啊，1573，對唔住啊。係啊，我同你哋講啦，呢事咧唔係發生自己身上，係講乜嘢都好輕鬆。嗱，哥哥，冇錯，一樣啦。哥哥，你咪廢話啦！如果你咁樣嘅話，你就唔好上嚟勸啦。你唔願意嘅，你就當係自己以後咧就食電燈柱又係啦，啊！然之後咧得閒咧你就一人負一半啦。阿姐姐，你有咩困難嘅私聊我啦。小賢姐姐，你咁講你好嘥冷氣嘅，成日嚟都2分㗎啦，講句唔好聽，你等佢3分4分都係咁咧。咁人哋可能唔嫁咧，咁你點啊？唔通趕走個細路啊？如果按照呢個姐姐佢有3個咧，哎呀！如果按照呢個姐姐佢有3個嘅話咧，咁你個老婆接唔接受啊？我問你，你個老婆接唔接受你個仔啊？你個越南嗰個仔啊？接受㗎，我國籍都我攞翻中國國籍㗎啦。喂，咁其實做咩值啊？我聽嚟聽去，個女都有能力揾錢㗎，都揾幾千蚊。係啊，係啊。喂，佢幾千蚊4000蚊點贏得到啊？而家個物價大家都聽咗㗎啦，係咪先？你好高啊！你幾高啊？你幾高工資啊？我起碼比佢多啦。你幾高啊？都咪6、7千，哥哥。嗱，4000再加埋你嗰2000，咁咪夠養咯。咪係咯。老實講，捱啦，係啊，你一個個捱下啦先啦。小朋友養得活㗎喎。阿姐姐講下，姐姐你而家想，姐姐你而家心諗係點樣？我一個月5500咯喎。從頭到尾啊，幾蚊啫，哥哥。你都咗1500蚊，你就喺度鳩屎屎啊賣報紙啦。唔係嘅，小燕姐姐，你聽到我講得5500蚊啊？你講個表情啊你。使唔使咁樣啊？5000蚊都唔夠買報紙啊！我唔係話你點樣，你5500蚊，你一個40幾歲嘅伯父，你儲到一個老婆，仲係唔使禮金嘅，人哋帶咗個女上嚟，你執到啦你，豬閪！唔係咧，呢個執到我幫你贏啦喎，執到嘅。咁你諗下啦，我老婆而家係4000蚊冇錯，但係佢生個細路仔落嚟，佢冇辦法成班啦喎，你知唔知啊？唔該你先人講咗咯，人哋都叫你啦，人哋叫咗你啦，唔得嘅，你俾住2000銀人哋，等到人哋啦個小朋友啦啊，佢過咗哺乳期係咪啊姐姐？人哋就唔使你養啦，唔同你一齊啦。唔使養，你仲有你小姐姐頭先你講句話又唔啱，我唔俾禮金係冇錯。咁但係咧，咁依家我幫佢養個女，係咪等於人哋買車買樓嗰種分期付款咁啊？人哋幫你生個仔都值幾十萬啦。阿哥哥啱啱咪同你講咯，依家困難就個地方喺邊度咧？就係你依家你個老婆如果生細路仔嘅時候咧，佢就未可以上班住係咪？就係難捱，就係難捱呢個階段嘅啫。捱就過啦，再做善事有捱過咗啦。你做咩生意㗎？呢個鐘亞王嚇？你做咩生意啊？我啲生意俾冇做生意㗎，我都係打份工嘅啫。打份工你都可以整到個耳翻嚟。我打份工。我而家想採訪下，我啲工資好高㗎。真係貧賤夫妻啊，百事哀就咁嘅道理啦。係呢啲事實。冇你阿叔話你當做善事，人哋幫你生個仔都值幾十萬啦。嗌都嗌唔到㗎啦！呢個15:7你講啊講啊。唔係，我想問下個姐姐啊，你嫁過去係要唔要做嘢㗎？係咯。你嫁過去要唔要做嘢㗎？佢要做嘢㗎。要唔要照顧佢？照顧埋屋企人，洗埋衫、摺埋被、拖埋地、煮埋飯，要唔要做呢啲嘢㗎？又要俾佢吉。晚黑又要俾佢吉。咪係咯。喂，姐姐你嫁過去做乜鬼啫？即
都唔知嫁過做乜閪啊！嫁過去俾你做，即係你免費請咗個保姆啊，又幫你生埋細蚊仔，乜嘢俾你要啊，咩事都係我做嘅。一唔覺意仲要俾你鬧，喂，有冇做到咁賤啊？哥哥，如果你每個月你每個月出去，如果揾嗰啲嘅話咧，都唔少錢我嘅喎。一蚊嚟嘅噃，我同你哋講。你一蚊又點啫？你一蚊有鬼用啊？你冇咗呢個老婆，你咪有。如果你都係揾成萬銀一個月係咪？你至於揾2蚊咩？你真係揾唔到，你先揾得。咁邊個？我問你哋，邊個娶老婆翻嚟就唔使做家務嘅？有邊個唔使做？5000幾蚊，但係你要諗住一樣嘢，你冇咗呢個老婆，你仲有冇辦法揾多個老婆先？你點解要做到咁 cheap 啊？加埋過去禮金又唔收，仲要免費俾人吉完之後。喂！你個男嘅講話我就唔中意聽啦喎嚇！你哋講嘅嘢大過得啦，哥哥你一温啊，你一温啊，你而家就係咁簡單，你能唔能夠你個米粉？你嗰個男人又係好失敗嘅咁做人，係啊！人哋講啱先個阿哥哥講就啱啦。屌你，人哋幫你生個仔，晚黑又服侍你，你求其都要養埋佢當做善事咁。我話俾你知，你揞都唔止咁嘅價啦，大佬。200蚊一次，一個月花幾嬌都值啦！有個仔嘥氣㗎，呢個男人真係做得咁。我哋冇講嗰啲價唔價值嘅問題，就係乜黑？喂，大佬有人亂埋被俾你瞓覺，俾你攬住瞓覺，呢個乜鬼都值翻啦！辣到你半死啦！你自己諗清楚啊！我頭先我都醒嚟，我都講清楚啦。我而家問你啊，你到底想唔想辣啊？40幾歲以後仲想唔想辣？先想辣嘅你就接受啦，唔想辣嘅你就躝屍趌路啦。做男人有乜佢有冇能力啫？窮有窮養，富有富養，係咪啊？唔係，因為你話個仔啊女啊減恩於你啊，以後咧你望佢以後咧係冇呢個可能嘅。呢個華仔又叫人哋一齊做善事啦，講呢啲嘢嘅你。因為我又講個故事俾你聽嗬。因為咧我冇咁嘅能力啦，同明講啦，我冇咁嘅能力養咁個幫佢養個發吉龍嘅，我冇能力嘅。唔得就算啦，唔得就算啦。阿姐姐，你自己搞掂啦，叫佢自己2蚊啦。你聽我講我個故事俾你聽，我熱鬧一個咧。由你越諗，你聽你㗎嚇。佢有個女咧，後嚟咧同我生咗一個仔個女，佢嗰個女咧就乜嘢？我3歲我就同佢養到佢7嫁，依家都仲係我照顧佢，連叫阿爸叫媽媽都未叫過我。我都養佢個女啊，我唔係都唔養佢個女。我話你都食緊㗎咯，咁你屋企嗰幾個有冇養啊？你屋企咪有3個女嘅咩？你同阿大養啊，有乜嘢唔養啫？讀大學畢業，俾一台車俾佢，咪就咁咯。結婚3個都結婚晒，我又送一台車俾佢。哦，咁你冇辦法啦。 70幾歲？冇啊，唔係佢啱話佢工資高。你60歲又有3個女啊？你咩海爽？一個買煙，一個買酒，一個俾錢，你幸福到不得了啦！呢個中亞王咧，你都鳩屎噶啦，行過去咧幫人哋養埋。鳩屎噶喎，係啊，真係呢個我呢個管對老婆管理又幾好噶喎。唔係嗱，講翻阿哥哥啦。你1蚊2蚊，你鳩屎，你生晒。咁你依家係有錢，唔係講錢，而家我1個蚊都冇。阿一米咧，佢唔阿黃叔，你好講住你好講住你啲故事先啦。你咁樣咩？呢個朋友仔提醒咗我啊，阿姐姐啊，如果佢同你拜拜咗之後咧，你睇下你自己有冇戶口啊，遷開佢，你有低某保嘅。如果你養3個小朋友嘅，你而家一個人養3個養唔到嘅，你走去就村委嗰度去問下咧。好，三胎仲有都有幾千蚊啊？三胎仲有嗰個咩㗎？唔係，佢有咁嘅，佢3胎咧，佢有3胎政策嘅。我都鼓勵我哋國家多生啊。咁然之後咧，1、2、3，咁你3個小朋友仲細嘅時候咧，你仲多過佢養你啊！你走去問下。係啊。哦，有獎金添喎。唔係啊，細佬，依家成萬人喺度拒絕你，叫你老婆同你離婚，你話你自己諗清楚先再連上嚟啊，叔。阿姐姐你唔使同佢傾啦，你私聊下，或者你睇下你廣西嘅，你問下廣西嗰邊嘅正某父某，你睇下有冇小朋友嘅。我而家就係咁嘅情況嘅。有冇得保？可唔可以入低某保？其實一個小朋友你養咪多幾百蚊嘅事情。你2000銀一個，你都有6000啦。我同你講，加埋你自己打份工夠噶啦。其實即夠噶啦，姐姐你唔好係啊，你唔好咁賤啊，咁陰公啊！個仔俾人掉落河真係好陰公，我聽到。唔係掉落河嗰個好陰公嘅，呢個男人係唔值得。你點樣啊，哥哥？即係老實講，我都相信嗰個男嘅係即係嚇佢唔小心，真係。係啊，我就一句話講晒。係講，我冇能力養佢個仔，我會相信。OK。咁你落啦，哥哥，你唔好阻住我買嘢。係啊，唔好阻住買嘢。阿姐姐你自己姐姐你應該知點做啦。阿姐姐你落啦。落啊，姐姐你落啦，你唔好同佢講啦。哥哥2蚊啦。
好多謝哥哥你準備二溫啦，好冇？二溫你都冇得溫啊，好冇？等佢自己慢慢掠啦。點解嗰個米粉咧可以講到啲廣西話咁犀利？嘅，點都唔可能嘅。我教你一溫或二溫啊嘛，算啦，你準備3溫啦三溫添好。吓。好啦喎，係咁先啦喎，再見啦喎，再見啦喎。啊，佢死自己落咗喎，我都未撳佢落去，佢自己死落咗去。姐姐你識做啦，係咪姐姐？姐姐，係知道啦，明白啦，多謝啊。係啊，唔好再求佢啦，好恐怖啊！係小朋友有陰影㗎。男人，你一啲善良心都冇，真係我唔支持佢個仔同埋佢一齊，個仔應該係走咗咯姐姐適當俾啲錢俾佢喺嗰邊，佢麻帶住仲好。唔係，最主要佢嘅呢個男嘅應該冇咩即係文化，冇咩本事啊，55萬一個月，你以為個個人都好似你阿黃咁鳩屎嘅咩？我以為你茂名人嚟過嚟食年例咋。但係你諗住喎，如果佢個男嘅有5000幾，佢個女嘅又有4000零，咁加埋就成皮嘢㗎咯喎。有冇人喺評定㗎？請食年例嘅出聲啊！我